話媽，仲有唔夠一日，我哋就準備迎接2026啦。係啊，新年快樂！係咁啊，想講啦，回顧翻呢個2025年啦。哇，我想講，其實直至到而家呢一刻，你係真係年頭飛過年尾喎。係啊，你數唔數到其實今年你飛咗幾多個地方？去咗邊度？冇搞錯啊，點數到啊？幾乎每一個月一個地方噶啦喎。係。嚟緊呢年仲誇張喎。係，你嚟緊會去邊咧？新加坡、馬來西亞、美國、加拿大、美國、東莞，係即係6笪地方。咁我哋繼續啦，我哋回顧翻2025啦。其實你今年其實做咗好多唔同嘅工作啦。咁又拍咗《中年好聲音》啦。冇錯。咁然後又有 TVB 嘅飲食節目啦。冇錯。繼續有馬來西亞嘅飲食節目啦，拍咗馬來西亞廣告啦。係。個人演唱會啦，媽妹演唱會啦。3個女人演唱會啦，2025係好充實，好充實。係，同埋咧，我哋想講咧，嗱，2025年咧，你今年係再靚咗啦，又健康咗啦。唉，你估我無端端走去工展會嘅咩？無端端走去做 facial 嘅咩？真係有用㗎。我覺得我今年開始，即係以前我都唔係點理自己嘅，而今年真係比較着重自己嘅健康啊，自己嘅飲食啊。咁新一年我哋有啲咩計劃啊？2026有冇啲咩好想做或者好想即係出年有啲新嘅嘗試、新嘅安排咧？新嘢咧，70幾歲試乜鬼新嘢啊！我希望2026咧快快脆脆同大家 fans 聚會，呢個就係我想做嘅嘢。我真係好掛住你哋，你記唔記得我哋每次玩咧好多嘢玩噶嘛？我真係好想快快脆脆搞個 fans 聚會，同埋希望搞多啲圍數咯，即係60圍啊，咁嗰啲咁嘅。係，你而家呢個唔係願望，你而家係同我哋員工講嘅呢個命令嚟。呢個唔係願望，係一定實行到嘅嘢。get 到啦，咁你知道啦，你揾咩地方啦，係咪？我哋多啲人一齊玩啊嘛。係，咁我哋又可以呼籲啦，即係大家可能客戶啊，或者餐廳啊、酒樓啊唔同嘅地方，如果你哋有唔同嘅好嘅優惠，咁你都可以留言或者 DM 我哋啊。其實係啊，你俾啲好啲嘅優惠，我哋去你度搞咪得咯。咁唔使搞一次，咁唔使1年搞一次噶嘛，搞幾次都得噶嘛，一季搞一次都得噶嘛。係啦，又或者我哋都需要好多唔同嘅 sponsor 嘅。係啦。咁客戶們你就不停咁可以話俾我哋知啦，你哋同埋我哋啲 fans 好好㗎，用過記唔記得用嗰啲sample，用嗰啲嘢之後咧，你送過你哋啲禮物咧，佢覺得好，佢真係會幫襯嘅，真係好乖㗎佢哋。因為好嘢唔怕人哋去試嚟用啊嘛，你有嘢可以俾我哋，我哋俾佢哋試用，最緊要咧就祝大家一定係身體健康，家庭美滿。希望咧真係㗎，我哋中國同埋香港越嚟越好。雖然你妒忌我哋啫，但係我哋忍得嘅，我哋越嚟越好。